各位朋友，大家好。最近呢，不停咁講寒咳，因為呢希望將所有資料一氣講完之後呢，我就可以去講其他嘅燥咳啊、熱咳啦。咁先再講寒咳呢，有兩個偏方今日介紹俾大家嘅。咁再提提大家，乜嘢情形你覺得係寒咳呢？就係你會有痰，啲痰好容易咳得出，喉嚨會痕，啲痰薄嘅、稀嘅、白色而且有泡。你又會有鼻塞啊、流鼻水，不過係清嘅鼻水。脷苔呢就係白嘅、薄嘅，唔係好厚。嗱，呢個情況呢，就係你受咗風寒，呢啲就係寒咳啦。咁應該要食啲乜嘢呢？就係要化痰止咳嘅食物啦，好似杏仁啊、陳皮、生薑、黃薑粉、熟嘅蘿蔔、蜜糖同埋炒來福子。千祈唔可以食寒涼嘅食物啦，好似香蕉、竹筍、白菜、林柿同埋冰冷嘅食品飲品都唔合用㗎。而家呢，先講一個好簡單嘅，就係大家以前都聽我介紹過，係川貝燉雪梨，但係今次呢，我要加埋陳皮落去，咁個效果就更加好啦。嗱，川貝同陳皮呢都係比較寒涼嘅，但係用燉嘅方法就可以減咗呢個寒涼。就加埋陳皮呢，就適合呢個寒咳用啦。個材料就係要舊嘅陳皮呢2/3個，一個陳皮有3塊嘅，我哋攞2塊。雪梨1個，川貝呢1個茶匙，蜜棗1粒，水呢就1碗半。以前介紹大家呢，就切咗個雪梨個丁呢，就係畫咗個心，就將嗰啲川貝擠落去，咁就可以啦。但係咁樣比較苦，今次呢個方法簡單好多。將個雪梨去皮去核切件，而川貝啊、蜜棗啊、陳皮呢啲全部洗乾淨晒之後呢，就用碗半水擠落個燉盅度，隔水咁燉佢1個半鐘頭，咁就可以飲用噶啦。呢個對於開始嘅寒咳或者個症狀比較輕微嘅呢，係好有效嘅。呢個係一個人份量嚟噶，但係如果你話我唔想燉，你想煲水都好，可以加4碗水落去。煲到剩翻碗零呢，咁就啱噶啦。咁另外一個呢，就係食品嚟嘅，就係用蘿蔔、胡椒同蜜糖去燉。首先呢，我哋要蘿蔔1條1磅重，白嘅胡椒5粒，蜜蜂呢就30克。將蘿蔔去皮切片，然後用個碗裝住佢，或者用個碟啦，就加埋啲胡椒落去，同埋啲蜜糖呢，一齊隔水蒸30分鐘。咁蒸完呢一份嘅蘿蔔呢，就將佢分成3日咁食完咗。呢個對於寒咳初起係好有幫助嘅。咁呢2個可以供大家參考。如果你話我寒咳咗好耐啦，咁我曾經介紹嗰個胡椒豬肚湯亦有效嘅。不過如果你唔飲湯嘅話呢，另外一個茶係幫你治呢個久咳嘅寒咳嘅。咁到時你留意收聽啦。多謝你哋嘅收聽。